今日係2025年嘅10月12號啊，雙十二北京落起呢個初雪啊，咁而家攝氏係-6至-8度啦，好凍啊，所以我哋嚟咗呢一個天壇店嘅東來順涮羊肉，呢一間呢係一間清真鋪頭嚟嘅，所以呢佢係冇豬肉噶吓，連午餐肉都係牛肉做噶。如果大家去完天壇玩完嚟呢度夜晚涮個羊肉幾好噶。今日點嘅嘢呢，真係比較老北京少少，因為同我先生啦，同埋佢嘅朋友嚟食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參考下老北京人究竟要食咩呢？首先係嚟咗呢個老北京爆肚，係咩嚟嘅呢？其實香港人應該食到噶啦，因為類似一個烚咗嘅牛肚啦，跟住點呢一個麻醬嘅，裏邊溝少少辣椒油，同埋帶啲芫茜咁樣啦。嚟緊呢個糖蒜呢，就見仁見智啦。我嚟咗咁多年呢，都係食唔到係甜嘅一嚿蒜呢，佢哋好中意一嘢嚼咁啊，係咁喺度嚼啦吓。跟住當然唔少得呢一個嘅炭爐火鍋，嚟北京一定要揀炭爐，因為烚出嚟嘅羊肉係好食好多嘅。傳統嘅麻醬裏邊呢，係有韭菜花醬啦，同埋呢個南乳啦，同埋好多嘅芫茜喺裏邊嘅，再加少少香油啦。當然嚟到北京人唔少得嘅涼菜，我老爺都係好中意整啲涼菜出嚟，喺屋企都係咁。咁呢度有青瓜啦、小蘿蔔啦，同埋一啲花生，鹹酸味。咁佢偏鹹噶，北京人啲涼菜係唔係偏酸嘅。咁嚟到呢個羊肉啦，仲有牛黃喉。咁呢個機切嘅羊肉呢，係佢哋最傳統嘅一個涮羊肉。即係佢哋可能以前呢，就係得呢一碟嘅啫，冇其他嘢。不過而家演變咗好多部位出嚟嘅。咁呢一兜都係一樣嘅機切嘅，不過可能呢，有時佢切嗰個部分係肥啲啦，有時瘦啲。咁當然啦，肥係好食啲嘅。大家唔好諗話好騷呢度啲羊係冇嘅。呢一兜呢，就係手切羊肉啦。咁佢哋北京人呢，通常都食機切多嘅，就唔會好似我廣東人、香港人就中意食手切嫩滑少少噶嘛。咁佢哋好得意嘅，北京人係一人嗌一兜，你見到台面咧，一人一兜羊肉，好似佢哋食餃子一樣，一人一兜24隻咁樣食嘅。呢一兜蒜呢，就唔係為咗辟個羊騷味嘅，係因為我習慣咗香港人嗰個模式，係加啲蒜蓉落去個麻醬嗰度，好似香口少少咁解嘅啫。如果你話我都唔食羊嘅，嗱，我建議大家嚟北京真係踏出你人生嘅第一步食羊。我以前喺澳洲咁多年咧，我都唔係好中意食羊噶，即係我會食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。但係呢一度呢，你係唔介意嘅，即係隔一個禮拜，好去啊嗱，因為呢，羊騷呢係大家講個騷字，香港人呢就係類似食中咗我個 pat pat 嗰啲叫騷嘛。咁但係羊肉味重呢，呢度係嚟自內蒙嘅羊啊，通常，所以佢比較嫩滑嘅。如果你真係想試嘅話，你踏出你第一步，你就叫呢一個手切，咁佢嘅羊肉味呢，就輕少少嘅，冇咁重啦。大家都係驚，喂，我成餐飯咪唔使食，咁你咪試下嗌呢一碟咯。咁其餘你嗌啲牛啊都 OK 噶。呢一啲內蒙羊呢，就算我烚呢度啲水咁樣啦，咁大家都係驚，喂，我細蚊仔都係唔食啊嘛，咁啲水都係有嗰陣味，呢度冇，好鬼神奇嘅真係。如果大家去東來順涮羊肉呢，一定要揀有一間鋪呢係炭爐嘅。我同大家上次解釋過啦，因為炭嗰個溫度係上千度啊，佢唔同電爐啊，所以你一嘢烚落去，佢好快熟嘅話，咁嗰啲肉咪更加嫩，更加好食咯。佢唔會流失晒啲肉味啊嘛，同埋唔會柴皮啦。呢度嘅麻醬呢，有啲似我哋廣東嘅茶芥咁嘅模式，所以呢，通常都係一人嗌一兜10至15蚊一位左右嘅，咁就唔好咁肉酸啦。話咩我哋一家三口就食一兜，嗱就唔好咁樣啦，就一人嗌一兜，你小朋友買都 OK 嘅。呢兜手切羊靚在啲咩呢？佢係好微微嘅光澤油光啦，咁但係又唔係肥膩嗰隻嘅，你打直呢個碟呢，佢係掛得住喺呢個碟度而唔跌落嚟嘅。羊一碟幾多錢呢？其實佢就 depends on 唔同羊嘅部位 ，around 係78至100蚊人仔一碟嘅。呢一兜呢，唔係傳統菜式，呢一兜應該係佢新菜式，叫魚糕，唔係魚蛋咁樣，係魚糕，即係咬落去又未去到年糕咁一劈劈嘅。大家可以試下，但係我覺得麻麻地咯。但係唔貴咯，你可以氹下小朋友開心，好似係25定35一碟嘅。我都係點麻醬嗱，呢度涮羊肉佢基本上只係點麻醬嘅啫，所以係食個材料嘅新鮮味道。
而家叫做好少少㗎啦。10年前嚟東來順拆羊肉，佢個 menu 係得嗰個燒餅啦、羊啦同埋手幹麵嘅。嗱，提開手幹麵嚟呢度一定要嗌，因為咧手幹麵咧係好有彈性啦，好有韌度啦，即係總之好似拉麵咁嘅模式。呢啲手幹麵嘅蝦話係為咗我以前，大家可以 skip 咗佢。咁手幹麵咧。我哋唔會嗌㗎，因為佢哋北京人咧，好似我奶奶咁咧，佢將一堆麵粉咧變到一條條麵條啊，所以佢哋做呢啲包啊、麵啊、餃子嗰啲皮啊，都係全部自己整嘅，唔會買個皮翻嚟㗎。呢個午餐肉咧係頭先所講牛做啦，佢係冇咁肥膩嘅喎，所以可以試下，同埋冇咗嗰種騷味啊！喂，仲有啲咩可以一次過喺呢間鋪頭嗌埋啊？北京菜可以試下驢打滾同埋豌豆黃啊，兩樣唔係肉嚟嘅，係有一啲類似紅豆沙咁嘅糯米糍嘅甜品，可以一試。相傳呢，豌豆黃同綠豆糕係慈禧太后最中意食嘅，可以一試啦。咁呢一間呢，真係老鋪，你見到呢五幾年嗰陣時已經有名人喺度題字啊，同埋影相嘅，所以建議大家真係一試啦，一個係東來順啦，一個係南門臭肉，但係南門臭肉就冇東來順歷史咁悠久嘅。再提多一次啦，大家呢一個係清真嘅鋪頭，但係唔係全清真啦，所以你都見到可以嗌酒飲嘅。咁呢度只係冇豬肉，有牛肉俾你食到嘅。如果都係想嚟試，你又唔食羊，你可以嗌牛食嘅。講住係咁多先，帶大家睇下雪景先。嗱，你睇下樓下。嗯，誰的腳印？我哪知道啊？你想找這個人出來嗎？不知道。哎，你的腳印是什麼樣子啊？我的腳印？哦，你是這個，這是你的。對呀。哦，你看這是我的，這是我的，這是我的。然後他那個不是，他那個不知道是什麼，那找了好多遍。哦，可能我的腳印，還有他的腳印。可能送外賣吧。睇下啲樹鋪滿晒雪啦，係咪想我摸啊？其實我唔係好想摸落去，好凍。咁呢啲雪唔係好厚，大概1cm 咗，個地下就1寸咗。咁而家係香港嘅，有啲黃雨嘅感覺啦。你覺得像香港的黃雨還是紅雨啊？沒有，太小了。太小，但是你的帽子可以，我滿臉都是水嘅。係啦，睇咩到啊？打落燈嗰度，你咪知幾密咯。咁睇嚟，我老公覺得香港嘅黃雨都幾恐怖喎，黑雨佢都見過。好啊，聽晚繼續初雪快樂。咁啊，同我情人一齊，居然佢講返你打邊爐。See you later. See you tomorrow. 其實都幾靚㗎，唔夠厚啫啲雪，因為啲工人會鏟走啲雪，費事跣親啲老人家。返屋企啦！嗱，而家一大風嚟了啦〜